各位你好啊，我係志安哥哥啊。咁如果你支持志安哥哥嘅話咧，就記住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同埋俾我 like 我啦，多謝晒。咁咧我就開始講啦。咁我哋啱啱就喺個時間上就過咗一個猶太人好重要嘅節日，就叫做住棚節。咁住棚節係咩嚟嘅咧？就係紀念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，神一路保護同埋供應以色列人嘅。咁當時佢哋嘅生活其實唔易過㗎，咁但係神咧一直保護佢哋啦，讓佢哋安全去到目的地。咁所以每年大概中秋呢段時間咧，咁都會有一個禮拜咧就會搭起個棚去紀念呢件事。其實個棚就好簡單嘅啫，幾支木棍啊咁樣，有啲即係都撐得起嘅。咁有啲布啊咁樣啦，天花板啊擺啲樹枝啊咁樣，總之要開窿，要見到天嘅。咁咧，佢哋喺入邊咧會食下嘢啦、傾下偈啦、休息啦，有陣時瞓下覺咁樣啦。咁夜晚抬頭一望就望到星星㗎啦，就會諗起神對亞伯拉罕個應許啦。你嘅子孫會好似天上嘅星星咁多㗎。咁呢個禮拜咧係好開心嘅。咁講到呢度咧，我哋有啲感受啦，即係覺得即係咁啊，就寫咗兩首詩歌嘅，好簡單嘅啫，講嘅唔係唱嘅，一首中文一首英文。咁就小米就幫我講咗㗎啦，即係朗讀咗出嚟㗎啦。咁你可以去聽下啦。咁我哋去默想住棚節嘅時候咧，就有好深嘅感受。第一樣咧就係咧，其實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咧係好急㗎，話走過就要走㗎啦嗰晚。咁咧我哋離開香港嘅時候咧都係好急嘅，話走就走。咁就其實心情嘅嗰樣嘢係未預備好嘅。咁第二樣咧就係咧，神喺出埃及呢件事上面咧，每一步都好有預備。行邊條路啦，幾時行啦，幾時停啦，神都會指示嘅。嗰個雲柱火柱就教佢哋要行同要停嘅。咁我哋嚟英國嘅時候都覺得神好細緻咁咧帶我哋要做啲咩嘅。例如賣樓嘅時候啦，咁其實我哋賣得好講啦咁樣。咁咧神就提我哋第一個買家雖然好傾，但係唔賣俾佢，即係未到價啊嘛。咁第二個買家嚟想睇啦，咁樣咁神就話 OK 呢個可以啦。咁結局我哋就因為咁咧就可以多少少銀根啦。咁另外咧就我哋根本揀城市好似擇食仔咁嘅，咁即係望下呢個地圖，望下呢度聽下呢個講，聽下嗰個講咁樣。咁咧咁我哋知道唔多啊，我哋嚟到啦先知道原來呢度咧學校咧有一間幾好嘅學校，幾啱好啱我哋小朋友嘅。咁我哋講個笑話，學音樂咧會餓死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一仔咧嚟到呢度咧，咁佢就學小提琴學得好快啦。咁音樂老師又好欣賞佢喎，咁成日俾機會佢啦。小息又要練，lunch 又要練咁樣，係食晏嘅時間都冇嘅。咁所以咧就笑佢啦，就係學音樂咧就會餓死嘅。咁講完呢個笑啦，翻嚟就係我哋咁感恩嘅就係咧嚟到呢度咧遇到一個好好嘅老師，亦都好夾佢嘅老師。嚟到呢度佢進步得好快好快，咁快過香港好多好多。咁嚟呢度咧，其實大家對學校對音樂又重視好多嘅，咁對佢升學有好有幫助啦。咁我哋都幾好，即係見佢哋安頓啦，咁學業又着落啦咁樣。咁講多一樣好特別咧，就係我哋其實咧而家即係做 YouTube 咧，就係嚟到英國嘅時候咧，因為之前喺香港同學校好多聯繫啦，做培訓啦，教家長啊，教老師啊，直接教小朋友都有。但係嚟到英國嘅時候咧，我就冇辦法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即係對住個老師對住個小朋友㗎啦嘛。咁就不如搞 online 啦，咁就做咗 YouTube 啦。咁就係因為呢步踏咗出去咧，呢條路先至出現，先至諗得到可以咁做。咁我就好覺得咧，神喺背後咧係教緊我哋，帶領我哋去做呢啲事啦。一搞落去咧，就發現喺度係即係神係好精準咁樣為我哋開啲嘅門，帶我哋點行。咁你見到咧就係即係或者我見到啦，我好深感受就係神每一步幫我計得好準。咁更奇妙就係咧嚟到呢度咧，啱啱有間教會喎，咁我哋就即係就咁去到大間咪去聚會啦咁樣。咁神有一次同我講：你同嗰個 band leader 講啊，你識彈琴㗎咁樣。我就真係講喎，跟住好啊，你幾時啊？好，下個禮拜啊，下個禮拜好，就下個禮拜啦咁樣。我就走咗上去做 keyboard 手啦。原來咧佢哋亦都等緊人嘅，點解？因為嗰個 keyboard 手做到佢傻啊，日日都係佢嘅。咁而家就同佢即係一個禮拜咁樣，咁啊開心好多。咁嚟到呢度其實個生活係唔容易㗎。以前喺香港咧，我有自己嘅學習中心啦，咁好多人識我啦，係咪？咁嚟到呢度咧，打工咧，有上司咧，有 training 啦，好多要求啦，其實幾辛苦嘅，不過都過到。咁
咁好多細節咧就即係好難去好每樣嘢咁樣講，但係好深切嘅體會到咧就係咧神每一步咧就帶領我哋。有陣時咧我哋真係唔知道下一步係點行嘅，但係我哋就知道神同我哋一齊咧就即係跟住你就會知道點做㗎啦。咁所以就好精彩，好好玩嘅。咁所以我想挑戰你就係、如果你未試過咧，你試下祈禱啊！神啊，你帶領我，我跟你啊咁樣，你試下就會好精彩、好刺激嘅，又好好玩嘅。咁祝福大家，咁下次再同你傾過，拜拜。